好，咁大家好啦。咁咧上集咧 Part 1同 Part 2咧就就因為咧空間不足，佢話只可以4分鐘或者3分鐘幾分嗰啲咧即係譬如我而家拍佢嗰啲咧就係4分鐘44分啦4分鐘44分啦，但係上次咧就係3分鐘記得，所以咧我就剷除咗一啲嘅影片啊、圖像啊嗰啲嘢嘅。咁咧上集咧就介紹到藍色、綠色同銀色嘅。咁咧上集咧都差唔多完㗎啦，其實只不過佢唔俾啲空間我咁解啫。你睇呢個就係銀色，咁啦。嗱，而家咧就展示佢嘅臉嚟俾你哋睇啦。嗱，跟住咧佢咧呢張係一張薄薄嘅紙啦，咁樣合埋一齊，合埋呢度，合咗哇！好落去有一種涼涼嘅感覺，好涼。嗱，跟住打開，你見到佢係超 beautiful， 佢係3重奏，藍綠銀咁樣。好啦，咁咧就七彩繽紛啦。咁咧我哋試下整個彩虹先啦。好，雖然唔係整得好好，但係真係好樣衰，我覺得超級樣衰，超級樣衰。嗱，你哋都覺得超級樣衰，咁等我變佢啦。嗱 ，hello， 咁咧我就已經變咗啦。嗱，唔係上面嗰個啊，唔係呢個，啱啱嗰個嚟㗎呢個。呢個先係啱啱嗰個彩虹，我將佢壓扁咗，跟住就咁樣啦。OK， 跟住就咁樣啦。咁等我咧就整一個嘅唔知乜嘢啦。咁咧我啱啱咧將佢合埋一齊，跟住再壓佢，會點咧就係變咗嚟咁樣。好 beautiful 啊！呢個絕對 beautiful 啊！呢個絕對 beautiful。呢個咯，呢個絕對 beautiful 兩個，即係我壓咗佢咁樣壓，唔係壓，跟住咧先變成咁樣。我好似落多咗銀色，又係紫色，溝勻佢先。黏，嗱你睇下啦，嗰啲閃粉咧就係呢度，喺度，就係咁樣啦。好，今集咧就介紹到咁樣啦，我已經完晒呢一個嘅閃粉嘅系列。下一集咧我會介紹啲咩咧？諗下先啦，準備驚喜啦！